傾新生系列細說商學。嗱，你後邊呢啲產品咧，我睇過真係好精緻，即係嗰個品質真係好高咯。我亦都去過你間廠睇嗰啲機器咧，好新嘅喎，全部都係。你點樣去真係利用即係最新嘅技術同科技咧，去維持你嗰個競爭力？而家都好多人講話工業4.0啊嚇，咁啊自動化啊咁啊，其實我哋都好多年前咧，即係10年前咧已經係行緊呢一樣嘢，即係大家都知道咧喺印刷嚟講咧就好多啲印刷機都好犀利嘅。其實喺當時嚟講，我都要買最先進嘅、好前衞嘅。如果冇咗呢啲嘢咧，你好難咧係與時俱進咧，係貼到同人哋一啲就尤其是一啲國際嘅品牌啊。因為我見到你有好多高端嘅，譬如話時裝嘅品牌啊，譬如手機啊，最高端嗰啲手機嘅品牌都係幫襯你哋嘅。用新嘅科技咧，就係可以咧係除咗慳人手同埋個精準度咧，係快脆好多。顏色啊各方面都會靚好多。印刷咧都係幾個顏色搭埋，變成千變萬化嘅顏色彩色。但係你啲行家都會用一啲新嘅科技去做啦。咁你係咪個策略就係你要走前一步咧？即係咁，你變咗要投入好多嘅資金去買最新嘅機器㗎咯喎。呢個係㗎，咁即係所以我哋都可以講係幾套本錢啦，又要放帳啦，又要揸本錢啦，又要投資啦。隨個人嘅喜好啦，因為我比較上係覺得係我哋應該去擺多啲心機去做一啲高質素嘅包裝產品咯。咁精密嘅一個即係行業咧，真係要不斷投入新嘅資源嚇，培養新嘅人才，先至可以 keep 住啲客，係咪？係啊。記得訂閱、點讚同埋 share 超毅理想頻道。